又整咩好嘢食啊？包個水晶粽俾你食下。平時咧，我哋都係包鹹味嘅粽嘅，以前我包個甜嘅俾你食下。甜嘅我都想試下。整甜粽嘅材料更加簡單，有粽葉、有西米、有紅豆沙就得噶啦。你哋又可以用水果啦，或者用番薯嚟做餡都得噶。用西米嚟做粽？係啊，做出嚟啊又煙韌又透明又好食。先準備200克西米。啊，你啲西米都幾大粒噶喎。係啊，好靚嘅呢些西米啊。係啊，我就係用呢個配料乾淨嘅西米，再嚟45克白糖，放20克粟米油落去，咁樣就唔黐嗰啲粽葉啦。最後嚟300克熱水，撩勻佢，等佢靜置10分鐘，等嗰啲西米咧腍咗佢先就可以包噶啦。呢邊開始撒粽葉，放啲鹽落去先，滾水開始放粽葉，軟身就開始攞出嚟，再俾啲凍水沖乾淨佢先，收佢啲頭頭尾尾，咁啊好包啲。而家開始包粽，我呢就包4角嘅，你哋自己中意啦，中意咩形狀都得嘅。一般就3角粽咯。我唔識包，咁誠實嘅。喺啲粽葉嘅上邊先放一層西米，我哋放一個豆沙落去添，上邊又要加翻一層西米，前後包住。係啊，我呢度接一下佢，係啊，又係收口嘅啫。嗱呢邊呢唔夠收，我哋攞片細細啲嘅粽葉。驚佢流出嚟啊！我哋就綁繩啦。嗱，咁我哋就包好咗一個噶啦。而家開始撒粽，水滾咯喎，啲水要沒過啲粽。中火煮45分鐘，關火燜10分鐘，咁就得啦。水晶粽咧同鹹肉粽就唔一樣噶，水晶粽要攤凍咗食佢先韌韌好食噶，口感好啲啊！係啊，哇，已經睇到透明啦喎，又唔黐殼唔黐皮啊，好靚喎！紅豆水晶粽就做好咗啦，切個開嚟睇下先。唉，裏邊透晒明啦，豆沙餡喎。好食噶，黐唔黐牙噶？唔黐牙噶，好韌韌嘅，幾好食下噶。中意食甜粽嘅，試下呢個做法啦。